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Alex，今日同大家煮飯仔。今日去咗市場買咗個豬肺翻嚟，實行一廢兩味，一個湯一個餸。湯係咩湯呢？杏汁豬肺湯。豬肺湯是順德一道傳統湯菜，上世紀50年代流傳到香港，幾十年來已成為香港人最熟悉的家常之味。呢個湯係非常之適合我哋平時捱夜啊、食煙啊、飲酒啊，同埋間唔中有兩聲咳嘅人士係非常之適合飲嘅。呢期節目全程乾貨，到底係買咗一個肺翻嚟，點樣從一個清洗啊、煮啊，當中有咩秘技啊，成個過程一滴不漏，全程分享大家。豬肺買到翻嚟呢，我哋首先呢要對佢進行灌水。點為之灌水啊？用水龍頭、水管直接吉咗佢入去，跟住令到佢全部發脹。當我哋見到佢脹得差唔多嘅時候，揾兩支牙籤出嚟吉佢。咁呢啲血水呢會通過啱先我哋吉嘅窿嗰度呢就會排咗出嚟。咁樣呢，見唔見啊？即刻就開始轉白啦。咁樣洗呢，嗰個豬肺呢相對嚟講呢就會乾淨啲。除咗咁樣吉窿之外呢，我哋仲要放水，等佢將所有唔好嘅全部扼晒佢出嚟，跟住我哋又再進行一次灌水。呢個過程呢，就係大概做25分鐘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哋先將豬肺進行改刀，唔使切太細嚿嘅，切大嚿少少，因為我哋等陣呢仲要進行飛水，再進一步將佢肺入邊嘅邋遢嘢全部搞晒出嚟為止。豬肺改好晒件，咁咧接落嚟咧，我哋開始煎豬肺。首先白鑊，我哋將所有嘅豬肺放咗佢落去。嗱，呢個步驟好緊要。平時我哋飛水咧就凍水落鑊嘅，我哋而家咧就係將隻鑊唔好放水，就咁一手睇抌咗佢落去，務求令到佢多餘嘅水分全部逼晒出嚟。嗱，見唔見啊？啱先我哋冇放水㗎啦，而家即刻就有水啦。啱先嗰個肺嗰度我成抽嘢嘅，成兜嘅。你睇下而家嗱，開始縮啦。而家啲水越滾越多啊！嗱，將佢身上啲水排咗出嚟，係咪比啱先一時細好多啊？嗰啲豬肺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，我哋開始將我哋頭先預備嘅薑放落去，辟一辟腥味同埋唔好嘅味道，同埋燒酒放少少落去，辟一辟佢嗰陣唔好嘅味。除咗呢一樣嘢，嗱，有一個技巧啦。除咗放呢啲辟嘅唔好嘅味之外，因為豬肺你處理得好嘅話咧，就好好食。唔好嘅時候咧，一浸嗰啲唔好嘅味道喺度嘅。咁點樣處理啊？咁我哋咪加少少白醋，唔需要多嗱。我就俾到大概係1個湯匙左右 ，OK 㗎啦。咁嘅情況下，等佢再逼一逼佢入邊嘅水分之餘，再順便帶埋佢唔好嘅味出嚟。豬肺咧就飛水飛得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咧即刻同佢沖個凍水涼，令到佢冷縮熱脹。同時咧，我哋要再沖一沖、洗一洗豬肺，洗好擎咗水，跟住咧我哋去進行改刀。嗱，呢啲大嚿嘅、大嚿少少嘅，咁我哋咪一開二啊，將佢分開佢嗱，改咗刀。用咗一下水之後咧，我哋仲要用吸油嗰啲廚房紙啊，吸一吸佢嘅水分啊，仍然係好多水分嘅佢。中醫稱肺為嬌臟，透過口鼻直接與外界相通，故肺部好易受到外嚟病邪嘅侵襲而發病。根據清代醫家黃孟英《食療養生著作》《隨息居飲食譜》記載，豬肺性味甘平，入肺經，有補肺止咳作用，常用作治療一啲肺部嘅相關疾病。所有嘢都全部準備好晒，咁接落嚟咧，我哋開始進行煲湯。嗱，先將我哋啱先準備嘅骨頭同埋瘦肉一手太車晒佢落去，仲有豬肺，亦都全部抌晒佢落去。我哋放1粒蜜棗，一塊嗰啲糖蓮藕，一塊啲紅蘿蔔，
跟住放水，差唔多啦。除此之外，我哋再要放多幾片薑落去，先等佢煲滾先。而家水滾啦，咁跟住我哋將先前準備嘅乾瑤柱全部連同水全部抌晒佢落去，跟住再放我呢度一碟嘅杏仁，跟住我哋放大概係1/4放落去。咁剩翻呢度啲有咩用啊？等陣話俾你知。我哋而家冚個調翻個中細火，煲佢1個半鐘頭。啲豬肺湯咧就煲咗大概1個鐘頭。我睇下咩模樣先。哇！啲味道已經係全部出晒嚟啦嗱，幾靚啊！忽2到3殼湯，跟住冚翻埋蓋先，等佢繼續再煲多一陣。咁呢度有咩用啊？咁呢度有大概係2個半湯匙嘅湯喺度，咁有咩用啊？咁我哋啱先咪剩低啲杏仁嘅，我哋全部放晒佢落去，跟住再將我哋啱啱煲好嘅豬肺湯全部倒晒落去，好，跟住進行攪拌，榨出杏汁。我哋開始榨出杏汁。杏汁就榨好啦，我哋攞佢出嚟。咁之外，我仲要隔一隔佢，務求令到佢再滑啲。咁樣食落去，你又唔會話有嗰啲渣喺度，滑好多啊！食落去嗱，跟住我哋將榨好嘅杏汁全部慢慢咁倒咗佢落去。跟住調大個火，等佢再滾翻起，見唔見啊？而家即刻成個湯係咪奶白色，好靚。等佢哋再滾翻起，滾翻起之後，再煲埋剩低嗰半個鐘頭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啲湯咧開始大滾啦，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吸翻佢個，調翻細火，再煲佢半個鐘頭，咁就 OK 噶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而家啲湯咧加咗杏汁之後咧，就已經再滾咗成30分鐘啦。咁我哋而家咧記住乜嘢調味料都唔需要加嘅，因為個湯已經夠晒鮮夠晒香噶啦。跟住我哋加啲咩咧？加翻少少鹽，等啲鹽溶咗，咁我哋就可以飲得啦呢個湯。杏汁豬肺湯咧，我就啱啱煲好啦。等我試下味先，我都迫不及待，好香，真係好香。煮嘅時候已經聞到，哇！佢係咁樣做嘅，係將啲杏仁味係充分咁打晒出嚟，跟住啖湯係好鮮甜，好好飲。試嚿豬肺先，好正，真係啱啱好。如果中意呢個湯嘅朋友，唔該 like、share、comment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不妨大家可以喺屋企試下，零翻車真係好正。